喂，唔通信咗耶穌就事事都順利，變咗聖人咩？梗係唔係啦？頭先啊，咪講咗咯，只要你啊揾到呢一位獨一嘅真神主耶穌啊，你靠住佢啊，你就不枉此生啦！嗱，好嘢就唔好再等啦，因為耶穌嚟係要叫人得生命，並且得的更豐盛。真係㗎，要有智慧。喺邊度出世就話冇得揀啫，但係第日要去邊度啊？我哋今日就可以自己揀啊！你哋都講得好清楚，我都好明白。但係仲有一樣嘢唔明。咩啊？就亞當啊，佢一個人犯罪，點解我哋人人都要陪佢變咗個罪人，陪佢死？係咯。係喎，亞當一個人犯罪，關我哋咩事啦？嗬？點解？真係咪好唔抵咧？真係好唔抵㗎。真係唔抵啊！咁點解啊？所以啊，神咪差翻耶穌一個落嚟，幫我哋頂翻晒所有嘅罪咯。只要你信靠耶穌啊，佢就可以幫你赦罪㗎啦。哦，咁又係喎，神真係公平嘅。